我最中意我隻眼睛，因為我覺得我自己隻眼睛好靚。我嘅夢想係想成為一位設計師，因為我好中意畫畫。我食過最好味嘅嘢係心太軟。大人就老咗嘅話，咁就唔可以跑步。大人就日日返工，所以好辛苦。做小朋友唔使好似做大人咁好辛苦。朋友可以打機，淨係做功課呢樣辛苦。做小朋友細個咧就唔使做好多出力嘅嘢，可以好享受咯。做細路有得放暑假，不過如果做成人有自由。我唔中意做小朋友，因為冇自由。細個有可以同好多人一齊玩。玩玩具，去公園玩。我好想知道過山車係點刺激法。我覺得做小朋友好好，因為會有好多人錫。最錫我嘅屋企人係爸爸同媽媽。我最想睇到嘅係我爹哋媽咪笑，因為佢哋成日返工，放咗工之後都唔笑，好多煩惱咁，又唔講出嚟。